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哋要做早餐。呢一個咧就最啱咧喺星期日做噶啦，因為咧星期日咧你真係好想放鬆下噶嘛。咁呢個早餐咧雖然咧係會用你啲咁多時間，但係啊之後得出嚟嘅結果咧，我覺得係值㗎。咁啊，令到你嘅週末咧有一個非常之好嘅開始。今日我哋要做乜嘢咧？我哋就係要做一個 Eggs Benedict。至於中文係乜嘢咧？已經係冇人記得 Eggs Benedict 中文係咩㗎啦。你去嗌咧，你都嗌啊唔該，我要一個 Eggs Benedict 啦。如果人哋問你中文係咩啊？唔知喎。唉，總之 Eggs Benedict 啦咁樣。冇錯啦，今日咧就係做一個 Eggs Benedict 嘅。你想知道 Eggs Benedict 中文係乜？你自己查啦。我哋煮嘢先啊。嗱，煮個 Eggs Benedict 咧有一個材料你係用好多㗎，咁你可能會話係咪雞蛋啊？雞蛋係排第二，用最多嗰個係牛油，係咪嚇一嚇啊？其實 Eggs Benedict 咧真係用好多牛油㗎，呢一個咧就係我較早之前用咗嘅牛油啦。呢一度咧係有1磚牛油㗎，嗱。但係你食落去唔覺㗎嘛，係唔係？所以好好食啦。嗱，呢一個牛油我哋點樣用咧？我哋咧就會用一個熱水啦，咁樣坐住呢一個牛油去溶嘅。咁你最好咧就揾一啲玻璃嘅盛器啦，好似呢一個量杯咁樣啦，放牛油落去，揾個保鮮紙包住，然後隔水咧整溶佢㗎，非常之方便㗎。因為咧你可以之後咧就咁倒落嗰個Hollandaise sauce 入邊咁樣撈咯，係咪 ？OK 嗱，咁我哋咧就用一煲熱水啦。咁呢一煲熱水咧，我哋真係差唔多係由頭用到尾㗎。咁我哋非常之慳嘅，所以咧你坐熱完個牛油之後咧，千祈唔好倒咗呢個熱水嚇，我哋再用㗎喎。OK， 好，呢個牛油放埋一邊先。好，跟住你要預備一個大兜，因為咧呢個係用嚟搞呢一個荷蘭醬 Hollandaise sauce 㗎。跟住雞蛋啦，雞蛋咧我哋係需要4隻嘅蛋黃嘅。好，準備定2個盤，好啦。好，搞掂。嗱，你咧打呢一個蛋黃嗰陣時咧，真係爛咗嘅話咧，唔使擔心嘅，因為咧我哋都會攪爛佢噶啦。之後嚇 ，OK。咁啊，至於個蛋白咧，我哋一陣會炒咗佢嘅，所以咧呢個早餐好豐富㗎，話俾你聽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整呢一個 Hollandaise sauce 荷蘭汁咯喎。有好多人都會覺得，喂 Hollandaise sauce 係好難整㗎咁樣。嗱，其實咧步驟咧就唔多嘅 Hollandaise sauce， 難就難在咧就係你煮嗰個蛋黃嗰陣時嘅技巧啦。因為咧我哋一陣咧就會將嗰個蛋黃咧隔水，然後喺度一路蒸啦叫做，然後一路攪嘅。咁嗰一下咧，如果你太過熱嘅話咧，嗰個蛋黃就會熟咗，咁就大件事啦。咁但係又唔緊要嘅，咁你真係熟咗，你咪再整過咯。即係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嘅，你可以衰咗再嚟過噶嘛，係咪？啊，好嗱，而家咧我哋準備咗啲乜嘢咧？首先你嗰個熱水要喺度啦，千祈唔好俾佢大滾，微滾得有少少煙出就 OK 啦，唔好太熱啦嚇。你嘅大嘅兜啦，你頭先嗰4隻蛋黃啦，咁咧仲要預備定一啲白醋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會同啲蛋黃一齊攪㗎嚇。OK。好，咁我哋嚟㗎咯噃。嗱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將個蛋黃咧倒咗落個大兜度先，千祈唔好咧懶醒啊，放喺個兜度然後先倒個蛋黃落去，因為咧你有機會咧就係會好快就熟㗎啦嚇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就將嗰個水咧校到去最低，然後咧就揾一個呢啲咁嘅發蛋器，準備去攪啦。OK， 好，放上去攪下佢啦，攪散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倒個白醋落去咯。嗱，你咧可以一攪下就可以攞起嚟，攪下攞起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驚佢熟嘅話咧，你可以抽一抽起佢，先至再攪下佢嘅，等佢凍翻少少。OK。嗱，我哋嘅目的咧，要搞到呢一個蛋漿咧係盡量 double 咗個 size 同埋開始結嘅，有少少咧整呢一個沙巴翁嘅感覺㗎嚇。
你會見到咧嗰個色啊同埋個質地咧就開始變㗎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已經開始結啦，手都軟啦。好啦，呢一個色靚啦，你咧搞到佢咧有少少似溶咗嘅雪糕再結少少咁樣嘅 ，OK？ 好啦，你唔可以搞太耐㗎噃。嗱，仲有一樣嘢咧，我仲要提一提大家咧，就係你用嘅器皿咧都有影響㗎喎。即係譬如話，你用呢啲咁樣嘅鐵兜去搞呢個 Hollandaise sauce 咧，佢會快啲去熟㗎。咁你見到我頭先咧，其實係好快咧就已經係結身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用一啲玻璃兜嘅話，即係厚身啲嘅玻璃兜咧，佢傳熱冇咁快嘅話咧，佢要耐啲嘅時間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啱啱開始去嘗試咁樣自己做呢一個荷蘭汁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可以用個玻璃兜去試下先。熟咗啦，咁用個鐵兜快啲咧，咁就好玩啲啦。OK， 好嗱，搞到而家好靚啦！呢一個蛋黃醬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加嗰個溶咗嘅牛油啦噃。OK， 我哋加我哋啲牛油啦。咁咧啲牛油咧，你千祈咧就要慢慢加落去啊嚇。OK， 咁一路加咧就一路搞。嗱，你倒到咁上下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好多白色嘅嘢剩翻喺度㗎。咁嗰啲咧就唔好倒落去啦，因為咧唔啱呢一個 Hollandaise sauce 㗎嚇。咁啊倒到呢一度停止㗎啦，可以。好，再攪勻佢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可以加翻啲鹽啦，唔使加太多住。然後咧，我就喜歡咧加少少檸檬汁嘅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哇，幾靚個汁！好，試下味先。好幼滑，好正，可以加多少少鹽，我都可以加晒。好，跟住一定要攪勻佢啊！嗱，咁就搞掂咗呢一個荷蘭汁 Hollandaise sauce 㗎啦。咁其實咧教我煮嘢嗰個法國大廚咧，佢哋就話咧喺法國，如果你要入一個餐廳做嘢嗰陣時咧，佢一定會考你一個汁㗎。咁啊就係咧考你做呢一個 Hollandaise sauce。因為咧，其實喺好多譬如話法國啦嗰啲廚房咧，而家咧已經好少會咁樣即係整呢個 Hollandaise sauce 嘅，除非一啲好高級嘅餐廳啦。大部分餐廳係點樣嘅咧？係開粉嘅。咁所以咧有好多即係做唔同餐廳嘅廚師咧，佢哋有機會咧係從來未接觸過真係咁樣整 Hollandaise sauce 嘅。咁所以咧佢哋會考佢，你試下做個 Hollandaise sauce 出嚟睇下點先啦咁樣。就會睇下佢嗰啲步驟啊、技巧啊、火候啊，掌握得好唔好，咁咧就係考牌嘅用嚟 ，OK？ 咁而家咧，你學咗之後，你都可以去法國打工啦。誒唔好打工啊，去旅行先啦，真係。好嗱，呢一個 Hollandaise sauce 咧，我哋要即刻咧放喺個兜度，揾個保鮮紙冚住佢，然後咧揾啲暖水坐住佢，千祈唔好太熱啦。太熱嘅話咧，佢哋即刻會煮熟變蛋㗎啦。OK， 即刻做咗佢先。好啦，咁個 Hollandaise sauce 咧已經好安全咁咧坐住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要整 Eggs Benedict 咧，另外一個好重要嘅材料就係雞蛋啦。今次咧，我哋會整水波蛋 （poached eggs） 嘅喎。咁亦都係咧，有好多人唔想整 Eggs Benedict 嘅另外一個原因就係覺得 poached eggs 咧又係好難整啊。其實咧唔係太難嘅，因為咧你掌握到個火候或者個溫度咧，咁就 OK 㗎啦嚇。嗱，咁啊頭先咧我哋咪有罌水喺度嘅，一路都冇倒過㗎嘛，係咪？ Very nice， 仲喺度喎。咁我哋咧就會繼續用佢㗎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咧你就要用細火咧煲翻熱佢。嗱，我哋咧喺呢一度咧永遠都唔滾嗰啲水㗎，我哋咧都係熱熱地咁樣㗎啦。咁如果你睇到咧呢一個熱水咧，見到佢個底部咧有啲 bubbles 出嚟咧，其實個水溫咧係大概63至到65度到嘅嚇。OK， 咁我哋咧就要將嗰個雞蛋去到咩狀態咧？我哋需要少少中國人講嘅蝦眼水，即係個水面咧都開始有啲 bubbles 啦，咁就啱呢一個水波蛋啊嚇。OK， 好啦。呢個水喺度煮緊嗰陣時咧，就嚟得㗎啦。我哋咧就即刻咧打蛋。OK， 嗱打蛋咧，我哋要預備定2個兜嘅，因為咧一個兜一隻蛋咧就方便啲嘅。OK， 咁啊盡量唔好整爛個黃啦。呢個靚啦。
好啦 ，very nice。預備好啲蛋咧，我哋就等個水啱嘅時候，我哋就倒個蛋落去噶啦噃。好啦，個水咧就差唔多啦喎，你會見到咧嗰啲泡泡咧喺個底度咧慢慢升緊上嚟，有啲咁多升緊上嚟咧就 OK 噶啦嚇，少少得噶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加少少白醋，撈勻佢。其實咧白醋咧就會幫助嗰啲蛋白咧凝固埋一齊㗎嚇。咁你做呢一個水波蛋咧都會容易啲咯。嗱，有好多人咧煮一隻水波蛋嗰時咧就會哇整個漩渦啊，咁跟住咧倒個蛋喺中心咧就會將佢包住咗啦。其實唔係唔得嘅，呢個都係個好方法嚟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整2、3隻、4隻、5隻、6隻一齊煮嘅話咧，出邊啲廚師咧係唔會咁樣慢慢逐隻漩渦喺度攪嘅，冇可能㗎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哋只不過係就咁倒啲蛋落去，只不過係小心啲倒咯。OK， 好嗱，個水咧差唔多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倒一隻落去先，跟住你可以慢慢等一等佢先。好啦，有少少凝固啦，跟住放埋第二隻，唔使擔心㗎，你可以咧等佢凝固咗少少之後咧，攪一攪佢。咁佢就會黐埋一齊㗎啦，啲蛋白我意思係喺呢一個溫度咧，你大概由佢喺度煮2至到3分鐘咧，咁就 OK ready 㗎咯噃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預備定咧一個有窿嘅匙羹或者嗰啲咁嘅殼啦，同埋咧一個盤有啲廚房紙喺度，咁啊索翻啲水走嘅 OK。好啦 ready 咯噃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熄火，然後咧揾個有窿嗰個羹咧。就筆一筆佢上嚟啦，擺喺張紙度 ，OK， 另一個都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啲蛋咧喺個廚房紙上面咧索下水先，咁啊一陣咧放喺嗰個麵包上面咧都會乾身啲，咁就唔會搞到咧嗰啲麵包淋晒啊嘛，係咪 ？OK， 就嚟完成㗎啦噃。嗱，我哋喺開頭咧咪用咗4個蛋黃去做呢一個荷蘭汁嘅，咁啊剩翻啲蛋白咧，我就話會攞嚟炒噶嘛，係咪？所以咧呢個早餐係好豐富噶。好嚟咯噃，嗱嗰啲蛋白咧，我哋就可以倒咗入去一個大兜度先，輕輕咧用一個叉咧炒散佢啲咁多，然後我哋就要倒啲牛奶落去啦。好啦，有少少泡咧，咁就 perfect 次次咯噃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個鑊仔去炒啦。咁喺炒之前咧，你可以咧就擺定一個碟咧，準備咧去砌你呢一個 Eggs Benedict 咯喎嚇。OK， 好嗱，我就將呢個蛋白放喺一邊先。我而家去攞個碟出嚟啊嚇。會，嗱呢兩個 English muffin 咧，我一做咧就係烘咗噶啦。OK， 嗱跟住咧，我呢個 Eggs Benedict 咧，我就選擇咗用呢一個煙燻三文魚，而唔放呢一個 Canadian bacon 嘅嚇。煙燻三文魚咧，我會覺得係好似 high class 啲咁咯，同埋好似健康啲咁樣咯。我覺得嚟啦，放咗上去先。嗱，放幾多咧就係隨便你嘅。OK。好，跟住咧呢兩隻蛋 ，OK， 小心啲啊嚇，咁咧可以放喺上面啦。好，預備好噶咯噃嚇，嗰啲荷蘭汁咧都一路助暖緊噶啦。而家咧我哋要炒嗰個蛋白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炒埋個蛋白咧就吔得噶啦。好，嗱我哋整熱咗個鍋啦，跟住咧我哋落少少油啦。嗱我哋唔使落晒嘅，因為咧呢一個咧。可以係2個人嘅份量嚟㗎，我哋有2個 Eggs Benedict 同埋有4隻蛋白，所以係2口子食都得㗎。好，我哋倒一半先啦。好，搞掂，攞過去先。攞過嚟，倒埋 Hollandaise sauce 咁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淋啲 Hollandaise sauce 先。等等，笑面迎人早餐嚟喎呢一個。冇所謂啦 ，Sunday breakfast 有個早餐對住你笑，係咪更加開心咧？OK 喎呢一個，好啦，淋啲 sauce 上去啦。哇，你睇下先啦，咁多位，好淋上去。嗱，多與少咧就你決定嘅啦嚇，你中意遮晒成個咪遮晒成個咯，係咪？哇，正，食得噶咯喎！好，食得啦！哇，真係
正到冇朋友啊！嗱，我咧就加咗少少呢一個paprika 嘅 ，OK， 同埋少少黑胡椒碎喺個蛋白嗰度。好嚟咯噃，cut 開呢一個先。哇！你望下先啦。哇，幾正啊！咦，正到我要影幅相喎，真係。哇！即刻試下先。好 ，cut 出嚟啦。我覺得應該係正到冇朋友啊。Hollandaise sauce 正嘅嘢咧，就係佢好幼滑地咧，有少少酸味咧，即係襯翻魚咧都好夾㗎，襯呢個蛋更加係冇得彈啦。所以 Eggs Benedict 呢一個咧真係 perfect 嘅。而家咧你可以做啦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， 最好 like 埋啦我嘅 Facebook page。OK， 多謝晒大家，食早餐啦！